到 Seville 啦，我哋揸車揸咗3個鐘頭，而家食啲嘢先，200個肚，肚餓咗。到咗，仲係到咗一間嘅 restaurant 啦，但係嗰個少少巴閉啊，即係講冇 reservation 係唔入得嚟嘅，冇得坐，就冇所謂咯，去另外一間咯。咁就嗌咗幾樣嘢啦，個 crispy nachos with guacamole， 應該係唔錯下咯。然後仲有一個係叫係有寫 Loving Marriage of Anchovies and Sardine， 呢個係喺麵包上高嘅，有放嗰啲 anchovies 同埋 sardine 啦。仲有嗌咗一個 tagliatelle pasta 俾個仔食。哇！好 refreshing！ 睇下我哋嗌呢個 Love Marriage 啊，睇兩公婆黐埋一齊咁樣啊！呢個嗌俾我同我老婆食嘅。仔講好好食啊！嚟試下先。好香，係好好食，但係好鹹。鹹喎，好食。係好鹹，快啲講好鹹。係啊，我睇西班牙嘅嘢係全部嘢都係好鹹下嘅，每個係冇味，一就鹹一就甜喎。應該係好平啊。個鹽好平。Love Marriage 佢哋叫做，你睇下，相親相愛啊，好sardine啊！啲我食，可以食，有 sardine，有 anchovies， 跟住有少少嗰啲 salmon 嗰啲 spread 咁樣樣嘅，仲有少少 olive oil 啦。正。仲就係嚟咗呢間食嘢啦。嗱，呢個應該係嗰個師傅頭啊，好食。食飽啦，而家就行去 Old Town 啦，好近啫啦。就10分鐘咁樣啦。咁我哋嗌咗3樣嘢啦，其實係3樣嘢都係好好食。第一樣嘢我哋嗌嗰個 crispy nachos with guacamole， 嗰個 guacamole 係多到唔知點樣食晒嘅，但係一 scoop 落落去多，真係正啊！好耐冇咁食到。但係個 guacamole 係有少少 lemon 嘅 juice， 所以就比較好refreshing 啦。第二個就係我哋有嗌一個麵包啦，係有 anchovies 同埋 sardine 嘅。嗰個就好香，好好食。第三樣嘢嗰個pasta tagliatelle 係好食，好 creamy， 係有好多魚入邊，有好多海鮮仲有蝦，好多蝦，有殼同埋冇殼啊。咁樣係個麵係知係食到係 feel 到係自己整嘅，唔係買嗰啲便裝嘅嚟啊，淨係煮俾你哋食嘅，都唔錯。你哋可以去呢間。睇下，我哋會放嗰個 link 嗰度啦。Plaza de España， 過嚟睇下先。睇佢哋嘅 tiles， 全部好靚啊！你哋整到，完全係你唔入嚟都睇唔到係咁輝煌啊！你睇下，哇！呢個真係掂啊，真係掂啊！靚嗎？靚啊！好大好。睇呢度地方。睇全部。而家行到 Golden Tower。行咗差唔多20分鐘，就到咗你呢度。呢度就係 Golden Tower 啦。今日一路落雨尾啊，細雨咁嘅樣，搞到心情都唔係咁好啊。有凳可以坐下，咁享受呢度河邊。就咁樣嚟個橋，影下啦。因為落雨尾啊，所以就快咁影下就，因為行過嚟睇下就 OK 啦。我哋就會去呢度麥當勞坐下先。我哋而家喺地鐵站啦，係愛搭車翻去啦。我哋車咧就泊喺 hotel 就搭車過嚟啦。喺地鐵站咧，呢度係
咁樣嘅，你哋可以買一張票、2張票、3張票，但係全部咧都係喺一個卡嘅。所以係點樣咧？係你一路行，一個人行個 tap， 第二個人行咗就 tap， 第三個人行嗰度再 tap， 係咁樣就出去都係一樣咯。所以就係一張票搞掂晒全部，然後3歲以上係愛俾錢嘅。我哋今日食嘅早餐，快揾機會啦，去嗰個 Seville 嘅 Alcazar， 如果係 OK 嘅話就天氣就 OK 就最好啦。唔係嘅話落水都係中到啲咩，都係 Starbucks 坐飲茶啦。你睇下，你哋排隊排到好長好長啊！可以排得到入去，真係一個時間啊！做錯樣嘢，唔記得買票啊！今日，哎呀，嚟到呢度，而家係同我講，哦，冇咗票啦，就叫我聽日趁早嚟啦。係佢講，你唔愛嚟排隊買票嘅，你就上網買票啦。上網買票都好難啊！係講多啲，你今日如果你多2日嚟嘅話，你早1個禮拜就係買票咗，唔係嘅話就唔使嚟咯。去唔到 Alcazar 就去下出邊嘅 Cathedral 嘅教堂嗰度睇下啦。即係呢個教堂真係影唔晒啊！咁睇嘅話啦，真係好大啊！你睇到個門啊，好大好靚啊！佢哋嘅雕刻全部真係好精緻，哇！真係嚟到呢度一定係嚟睇下，真係睇下。入唔入去就另外一件事啦，真係好靚。喺入邊真係咁樣㗎，又落大水啦，咁雪大啦，但係都好大雨下，就可以喺度停下先啦。睇下佢哋嘅屋企，全部好靚好特別。而家咧就去緊另外一個地方啦。停雨咗啦，希望停耐啲啦嚇。而家我去一個叫做 Capilla de los Marineros， 就去睇下入下咁樣拜下咁樣啦嚇。希望真係冇咗落水啦，唔係今日成晚就嘥噶啦。但係好似閂咗門，唔入得添。呢度又係冇開啊，佢哋有休息時間㗎，唉。到2點開到2點鐘就閂門，到5點半，5點半再開到8點半。嗰邊啊，食嘢先啦嚇，肚餓啊！行咗入嚟揾個地方坐住食嘢先啦。今日真係邊度都冇得去啊！落水，唔係落水係閂門。It's not our day today。喂，我哋坐住食嘢。有我哋嘅午餐啊，食個 lunch 先啦。呢個係叫 tortilla， 呢個係 whisky sauce 啦，仲有呢個 tempura 蘆筍啊。仲有呢個咧就係炸魚啦，叫 bacalao。咁我哋又仲嗌多一樣嘢啦，呢個就係 croquetas 啦 ，squid ink， 呢個就係 ham 啦。哇！哎呦，識跳嘅添喎呢個。呢個唔好似我哋嘅 Spanish omelette， 有食過嘅 Spanish omelette， 但係呢個係有 special 係 whisky sauce。OK， 試下先。佢哋講個 whisky sauce， 香好香下。正喎呢個 sauce， 雖然冇咩食到 whisky 味咯，但係好香下，有 sauce 就點下少少醬先，就試下咯。咁我講炸到過籠，炸到乾乾 ，tempura 炸到嚟好脆，後尾仲係有嗰個筍嗰個味，應該都幾正下㗎。呢度全部好多都係地方放得到，係 mayonnaise， 好香啊！如果係炸到油啊，我覺得幾好食下咁樣，係啊，佢唔係 creamy 咁樣嘅，係入邊就仲有少少嗰啲figgy 啊，
有 potato 一嚿一嚿啊，誒唔係講打到碎碎嘅 potato。我老婆講我呢個 croquetas ham 係真係 completely 唔同嘅 level 喎，係幾香下喎聞到。可能係我中意食炸嘢啦，所以全部炸嘅嘢應該都係咁上下咁得咁都好香下。入邊好好食喎。我哋有食另外一個即croquetas ham 嘅喺 Madrid 嗰度，但係呢個真係好好食喎，去睇下，好正好正。呢種炸咗落去，入邊都仲有creamy，睇個 ham 都係好食，好香。係呢個係咁樣啦，croquetas 入邊 squid ink croquetas，可以嚟試下呢個。係有食到有 squid， 有入邊有 squid ink， 好香嘅呢個，唔錯。再包括白色嘅 cream， 呢個真係咖喱咩嚟㗎？咖喱阿里啲咁啊，有少少啦，我食到有咖喱嘅 spice 係食到尾嗰陣時有少少個 spice kick 咁樣樣，唔錯。正啊！OK， 我哋就係喺呢間巴辛塔安娜食嘢啦。OK， 食飽啦，天氣好似幾OK 啦，可以去另外一個地方啦。呢度旁邊有 Mercado 咧，就有 market 啊，但係而家係個時間好似閂咗，所以我哋去緊呢度 Castelo San Jorge。呢個 hotel 正啦，喺呢度最中心啊，喺呢度出邊就係嗰啲cathedral 同埋嗰個 Alcazar 咗，呢度有 Starbucks 嘅 cafe 去食嘢啦 ，Fountain 啊嗰度全部係好靚嘅街，好近啫。我就講啦，第次我哋翻嚟我哋住呢度呢個好近啊，好方便啊，可以落嚟就落嚟，我哋做咩就做咩。因為今擺咧我哋就住比較遠啲少少啦，都係呢度冇白經俾我哋拍啊，係嗰有白經嗰啲有1萬咯。都好貴，就咁樣就住咗遠少少，就搭車入嚟其實都係好方便，都係搭到車入嚟行路少少，因為呢度全部嘅街都係行路嘅，冇咩地方俾你一路搭車一路停一搭車停嘅咁俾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係可以支持我哋嘅將來嘅愉快嘅路程。